終於可以介紹香港一間泰國菜係有 fine dining 嘅感覺。嚟到我身後面啟德體育園，太多人會問我嚟到啟德有時睇 show 有啲咩食，今日就介紹大家嚟一間泰國菜館。呢間泰國菜叫泰公館，雖然我形容佢哋係泰國菜嘅 fine dining， 但係一樣係泰國師傅，而且都仲好有鑊氣。不過老闆係泰國華僑，所以多咗一陣華人對美食嗰種執着同埋追求嘅高度。第一個 appetizer 佢係蟹肉。個皮咧係有啲脆脆地，好似個係炸咗個紫菜，佢應該落咗啲魚露，有酸酸地嘅感覺。Thank you。香蕉花沙律，好少地方有香蕉花食。佢嗰啲雞肉酸酸甜甜，好開胃。個荔枝好味。女話個荔枝好食，其實個酸甜多少都係有個荔枝出嚟，同埋食到去都有啲辣嘅。試下呢個椰汁湯先。呢個湯睇落去就平平無奇，但係佢用足一啲好特別嘅材料，例如用咗椰子樹頂一個心，再切成片，感覺好似竹筍嘅爽口。碗湯仲落咗啲臭草，咁個層次係好複雜。跟住呢個炒通菜，看似又係平平無奇，但係我中意佢嘅細心，佢將所有通菜拉成一條條絲，都係通菜，但係口感就完全唔同啦。呢個炒肚油，佢用嗰啲唔同嘅材料，橋頭蝦醬魷魚，佢用嘅橋頭係用泰式橋頭，唔係中式嘅。個底落咗啲蝦醬去炒，因為橋頭比較甜啲，同埋爽身啲。一個鑊氣菜式啦，跟住呢個係榴蓮咖喱，佢就冇乜榴蓮嘅味道，但係有榴蓮嘅果糖去整到成個咖喱會甜少少，佢叫做馬沙曼咖喱。佢都落咗好多燒香咗啦，肉桂啦，所以佢好重香料嘅味，一啲都唔辣。佢嗰種甜又唔係日式咖喱嗰種甜咯，係真係果香嗰種甜。見到人生日嚟慶祝真係開心。嚟到今餐嘅尾聲，一個創新嘅甜品，好似一塊薯片，其實佢炸咗一塊好薄嘅，上面有啲椰子 cream， 好香好香 ，cream 係黐住嗰啲蝦粉。另外一個就係西米露，佢唔係工業用嘅，真係喺個植物度攞出嚟去做呢個甜品，所以 texture 就完全唔同工業嘅，會比較結身少少咯。呢個就最簡單啦，有 ice cream， 有班蘭。整體嚟講，我會俾好高分呢間餐廳。趁呢個秋冬天，佢坐到戶外，望住勁靚嘅維多利亞風景，見到啲人喺度跑步、放狗、踩單車，呢間餐廳值得介紹俾大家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嘅分享，我繼續食埋啲甜品先。拜拜。